走㗎。喂，好啦，今日咧就嚟到另外一個島咧浮潛啦。今日咧就餵嘅咧就唔係有麵包，餵西瓜啊！中醫嗰棚口近。喂，唔好食我啲菠蘿住。泥掹都痛啊！係呢隻小丑魚先至但係你唔好游咁出喎，唔得。哇！係嘛？你餵魚。喂，唔好食嚇？啲西瓜。好啦，我哋試完西瓜，試下菠蘿，睇下有冇咁效果咁勁先啊！我哋試下。咦？菠蘿冇人食，菠蘿冇魚食喎，原來。係冇魚食。係啦。阿班，你都係西瓜。影相咧順西瓜。唔係主題。原來你好健康㗎，因為麵包咧就澱粉質過高啦，所以咧佢哋唔再食麵包啦，而家先食生果。哇！好曬今日，OK，好在有得浸落水。